哇！你咩事執得咁市正啊？你去飲啊？唔係啊，撐場啊嘛。今日新社長第一日翻工啊，我哋唔可以蝕咗個頭勢，正所謂輸人都冇輸陣啊嘛。唉，上上，你今日老虎加隻蟹都冇讓間房俾佢，知唔知啊？老虎加隻蟹。得啦。嗱，上上，你今日病啊，啱啦，你帶住佢，咩都冇講，個醜人等我嚟做，我費事你做錯決定啊，嚇，帶住啦。咦？哇！睇下你病到啊！嚟飲多啲水，食感冒藥啊！食緊藥聽落仲出去切書嘅，唉，俾啲咖啡我。你要飲多啲水嘅，我轉頭送俾你啦。喂。想姐點啊？等你啫。啊，你嚟得？貴表姐，你嘅社交帶嚟咗啊？媽咪過咗身啦，所以咧佢嘅遺願就係要同爹哋合葬，我咪帶埋啲骨灰翻嚟咯。姨媽身體一直都好好㗎。係啊。阿嫂，你陪阿表姐傾下偈啦，我夠鐘出鋪頭啦。哦，你翻唔翻嚟食飯？唔該。每次你媽咪屋企人嚟啫，阻住就周身唔自在㗎啦。表姐啊，你幾時走啊？因為我想過2日咧，等我啲感冒好翻啲，去拜阿姨媽。我都留多2個禮拜，爹哋媽咪，仲有舅父啦，仲有幾個堂兄弟啊，都係鼻咽癌去咗。我話老總，我去咗成個禮拜泰國㗎咯喎，你啲感冒仲未好翻啊？咩啊？唔係嘛，耳仔都聾埋啊！係啊，我聾咗，聽唔到啲無謂嘢。今日心情似乎好差喎，當我冇講過。Hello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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好，冇問題啊。OK，嗱呢個唔係正式會議嚟㗎嚇。哦，咁如果係咁，有個人會想推薦人嚟喎。係啊。做咩啊？今日阿 Tina 同埋 Susan 聯埋一陣線咁樣啊，你直頭睇唔到㗎？咩事？我啲精力都用。搞即搞。好快。新一期大家有咩搞作啊？最近咧上晒頭條，關於一個暴力家長嘅故事咧，原來佢咧就係我朋友嘅親戚嚟嘅，打算做一個專題去睇下佢嘅生態背景。但係咧，我收到料，呢個暴力家長咧已經同報館講掂數㗎啦。我驚我哋本書未出咧，啲報紙已經寫到爛晒。哇 ，Paula，咁晚仲翻嚟嘅你？係啊，我啱啱做完讀者投訴間餐廳嘅採訪啊，諗住嗱嗱聲俾埋編告啫嘛。我哋尋晚捱咗成晚㗎咯喎，得㗎啦。你今晚都仲要去天光去啊？咁你而家恰下好喎。我驚恰咗唔食醒咯。哇！你個樣唔止眼瞓，有時候有啲感冒啊，要做下攣低啊。鼻敏感嚟㗎，鼻敏感啊。不如咁啦，你爭咩料同我講，我同你走轉天光去啦。唔該晒，包個工就唔使啦。個故事係我自己話要做嘅，推咗俾你唔係。咁係我約㗎嘛，做翻。一嚟。咩啊？懷傷風啊？冇嘢。11點㗎噃，你早餐都未食。冇胃口啊。病你翻屋企唞下啦。冇事喎。啊 Thank you。係咧？係咪有嘢揾我啊？哦，邊間公司啊？未講喎，話咩有啲嘢可能合作喎。OK，得。得，唔使啦，唔舒服啊，唞下啦。OK 喎，食咗嘢 OK 㗎啦。嚟，黑遲啦，去到啊遲走晒啲客㗎。乖啦，翻屋企唞下，唔好令我擔心啊。嗯。喂，阿玲啊，喂，唔好意思啊，葉生咧想我趕起嗰份建議書啊，同埋咧今晚陪唔到你㗎啦。啊，仲有啊，葉生話聽日嗰日會好緊要嘅，想我咧同佢一齊去開。好，拜拜。拜拜。
佢都幫唔到啲乜嘢㗎。佢而家仲揾緊個私家偵探去查緊嗰個咩娜。橫掂順路，不如我送埋你翻去。你冇嘢啊？冇事。我專登揀啲光猛啲街嚟行。你前嗰排傷風仲未好啊？唔該。唔好立亂買成藥食啊！我陪你睇醫生。唔使。我都唔知幾驚阿強頭先睇得穿我哋嘅關係。下個禮拜先係，到時先算啦。不如咁啦，上嚟我嗰度坐陣啦。夜啦，下次先。送俾你。送俾我？嗱。多謝，我好中意啊。唔該。喂？哎呀，死得啦！家陣我原來唔喺梅窩。你企喺度，唔好走開，我而家即刻嚟。喂，傻嘅咩？都話尾班船落，你點嚟接我啫？啊！越坐越凍㗎，個大炮話究竟到唔到㗎？是好東西。喂，朱素，你那篇什麼是壞男人？這是登在副刊的，你寫了幾十萬字，可以出書分上下集了。我還沒有入正題呢。昨天才看你如何歌頌男人，今天這不是豬就是狗啊，對不對？還是最下賤的。你也別這麼讀。今天你的意思是說，待會兒我要看醫生，也要找個女醫生了啊？那當然了，男人靠不住的。是的，電話。哦，我傷風感冒啊，你煮東西給我吃。啊，切！來了，啊，哎呀，晶晶，哎呀，你病得怎麼樣了啊？來，坐下，來，坐下。看了醫生沒有啊？啊？醫生看過了，假也請了。哦，吃了東西沒有啊？有沒有吃藥呢？魏老師啊，你在哪裡啊？向先生，我在外面呢。向先生。啊，魏老，快點坐，來喝杯熱茶，否則會感冒的。哎，來，沒事。沒事吧？沒事，謝謝。光月姐，景明，你沒事吧？啊，沒事，多虧了舒心。姐，及時把我送到醫院。我代表主辦方來看望你，你有什麼需要你就跟我講，然後醫藥費我也付完了。謝謝光月姐。啊切！你这過敏源真奇葩哎！你居然對百合花過敏。我也不想啊。哎，你別說了，你趕緊把這個拿走吧。我真想把你扔出去。我可是你的大寶貝兒，你捨得嗎？算我倒霉。啊切！啊切！啊切！你好好休息，我過2天再來看你。好。我給你煲了粥。你怎麼也着涼了？鼻炎而已。
你身体这么差，怎么适应设计部的工作强度？粥你拿回去自己喝。不然你感冒了？没事儿。哟，这是感冒了？嗯。刚才我路过部长工位，他跟你一样，又是咳嗽又是打喷嚏的，你俩的症状一模一样。他是感冒，我是鼻炎，那个症状相似。今天早晨我看见陆总让李师傅送的药，他未免也太关心你了吧？与其老盯着我，不如你也当着陆总的面感冒呗，万一他心疼你，给你煲参汤。阿嚏！真的有点烫啊，家里有体温计吗？你呀你，出门不看天气预报，降温了不知道加衣服，下雨也不好好打伞，感冒了吧？没事，多喝点热水就好。别动，你乖乖待着。你负责好好休息，我负责好好照顾你。感冒而已，大惊小怪。不过做设计就是这样，急不得。你呢？银宇天航正在为您重新规划路线，预计2小时15分钟到达目的地。太阳下山了，注意保暖。喂，先生，昨天。